destination is on the left. 哇，咁多車嘅，哦，睇下泊邊度先。呢度啲色山咁樣係啦，對一對翻個 Google Map 對唔對到先？呢個咧佢有講個 trail 咧綠就係呢個可以睇到目標就係呢個位咯。咁我哋暫時定咗綠嗰地目的地先啦，跟翻佢個 route 咁樣行。係啊係啊。